大家早晨，我係 Esther 啦。今朝咧就想同大家咧去分享有關於我參加精兵訓練嘅見證嘅。咁其實我預備咗幅圖，但係唔緊要，我讀出嚟係啦。咁咧開始分享見證之前咧，就想問咧大家幾條嘅問題嘅。你平時有冇讀經同埋靈修咧？呢個第一條。咁第二條咧就係，如果你返咗教會一段時間啦，你有冇喺教會幫手同埋服侍呢？第三條就係，你有冇未信嘅家人同埋朋友，有冇諗緊點樣可以傳福音俾佢哋呢？咁呢三條問題呢，其實係幫我自己檢視緊，我信耶穌之後呢，有冇認真同埋用心跟隨耶穌嘅。咁我參加精兵訓練之後咧，我就發現自己咧係有3個嘅改變。我以前咧都曾經咧有睇過成本聖經2次嘅啦，咁咧但係咧真係咧而家每日咧咁樣寫靈修札記咧就真係第一次。咁由1月到而家啦，咁啊到而家即係2-3個月啦，咁其實已經即係一路都冇間斷過。咁我每日可以咁樣去，唔單止讀經，係真係去反省同思想神嘅時間咧。即係幫助我認識神好多，認識佢更加多，同埋咧可以思想翻咧要點樣去回應神嘅。咁咧第二個嘅改變咧就係我好感恩咧喺精兵訓練咧係有教我哋係點樣去當教會係我哋嘅屋企咁樣去生活嘅。咁啊唔係淨係翻嚟享受同埋俾人服侍啦，其實我哋係應該積極咁參與每個嘅聚會同埋服侍。咁啊，俾到新嚟嘅朋友咧，係可以更加感受到親切同溫暖嘅。咁例如咧，我之前咧係唔知道愛筵咧係有咁多嘢要準備，即係有好多細節，例如啲嘢要擺喺邊啊，咁然之後啲垃圾要點樣處理啦。咁其實一樣好重要嘅嘢就係，越多嘅弟兄姊妹去幫手咧，所有嘢咧都係更加快同埋輕鬆。咁訓練裏邊咧會教我哋咧點樣去接待新朋友啦。咁我自己都會有嘗試緊，即係唔單止係新朋友，係一啲可能我並係好熟嘅弟兄姊妹咧，我都好希望真係把握機會多啲去關心咁樣嘅。咁我以前咧亦都有同身邊嘅人去分享見證同埋祈禱啦。咁咧，但係咧今次咧精兵訓練咧就幫助我係更加認真，日日咁樣去為到福音對象去祈禱嘅。咁同埋真係要關心佢嘅需要啦，然之後為佢祈禱同分享福音啦。咁我最近真係可以同我嘅福音對象係同佢講，我咧其實已經為你祈禱，祈咗六個禮拜啦。我為到你嘅身體，為到你家庭，為到你嘅人際關係，為到你嘅工作祈禱。咁原來福音對象係可以好開放嘅，即係大家唔使一定諗住福音對象就會覺得咁怪㗎，或者哎呀你咁樣做好似好奇怪喎咁樣。如果咧我冇參加精兵訓練咧，我應該好快就會放棄。咁但係真係有一班人咧一齊咁樣每日去鼓勵啦。咁我發覺咧傳福音真係冇以前咁難。咁其實我仲有好多其他嘅改變啦，同埋學咗好多嘢。咁但係今日就未必分享到咁多。如果咧你覺得自己係好忙嘅，我都好忙。咁或者咧你覺得信耶穌都唔使咁大壓力啊，我邀請你咧再睇翻呢3條嘅問題，或者咧你可以真係去祈禱，問下神，我係咪可以為到你去做多啲嘅嘢？自己一個人咧係好容易放棄嘅。咁但係咧，如果你真係有心為神改變咧，咁嚟緊下一季嘅精兵你要報名咯。係啦，報名之前祈禱，睇下你點樣可以為神擺上你自己嘅生命。咁我嘅